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son 啊。咦？呢位邊個嚟嘅？擰住面啊！唔通我就係傳說中嘅賭神？唉，唔好玩啦！唉，飛起咗你。我哋今日帶大家嚟介紹下我哋呢個7日西法，大家都係入嚟嘅，咁我會喺下邊打翻晒啲網址啦。咁你記住入嚟之前就睇晒呢啲牌先啦。仲有你要登入同埋註冊嘅，註冊就會喺度寫咗噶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介紹啦，鄺樂軒。喂，冇飛起啊！打。大家好，我係飛吉。飛吉。跟住佢就自己無端端整咗世界西、世界東，呢個係全平地，我就起咗一間超級豪華嘅屋，豪華到連阿媽都唔認得。咁今日呢，我就要做啲好 PK 嘅嘢嘅都。轉睇就知㗎啦。鄺樂軒啊，你講 hi 啊！你打個 hi 字出嚟啊！唔係啊，打喺麥克裏面講嘢嗰度打。得。OK， 大家知道我想點嘅啦，都應該。等一陣啊！哎呀，畢咗。跟住我係寫咗 Q， 跟住打咗你個名，點知係殺咗我自己嘅？點解？各位好抱歉，因為佢打錯指令。如果你打 Q 嘅話呢，就打埋人名呢，都會講話係你自殺嘅。各位好抱歉。咁點樣先可以殺死人？咁點樣先可以打一個指令嚟殺死人哋嘅呢？你要身為一個 OTC， 跟住然後命令嗰個人去生存模式，然後你創造模式攞把鐵劍出嚟殺死佢。吓，唔可以！我哋而家係要打指令殺人喎，不過。不如咁啊，我哋兩個玩生存模式啊。生存模式？係啊。但係咁樣又唔係幾好喎。啊，嚟啦！OK， 等一陣。OSCAR。喂，等。KW 咩事？入去你間屋嗰度睇下。哇！入去你間屋睇下，你間屋發生咩事？咦，唔得嘅，點解？等一陣，發生咩事啊？咁樣。你間屋又回復翻正常，係嘛？冇回復啊，一直都係咁嘅。係咩？但係點解呢度破咗個樓梯口？因為我啱啱打爆個咯。打爆咗，幫你補翻先。補咗了。盡量我要 save 翻先。你自己起翻自己嗰間房啦。OK，我 save 咗啦。I love you， Baga。You are Baga？啊，點樣 say 啊？我唔記得咗啦。點樣 set spawn point 啊 ？save 啊，你要。係啊 ，save 幫。打指令 SAVE-on。講多次啊。打指令 save-on。個 hyphen 係嗰個。Say-on， 但我要串呢，你食。我呢條先打落。唉，算啦，我打 game 都算啦，都係。呢個就係飛嗰個指令啦。咁好啦，差唔多拍緊片咋。係啊，一直拍緊片啊，其實你唔知咩？我以為你 off 咗添。冇 off 過一隻。呢個 server 始終對告示牌呢樣嘢有啲不死嘅，所以千祈小心啲。而我呢，就因為俾呢個筆搞到發牢騷啊我。係整到死啊，唔係發牢騷啊。整到我想打人。
好，跟住佢無端，跟住佢無端端將我轉 game 然後殺咗我。你講我隻貓先可以㗎。我話你啊！啱啦，我想嚟點解咧？聽說可以用指南針咧，話係咁邪嘅，就唔知發生咩事。壞咗㗎，不嬲指南，不嬲雙發指南針係壞壞地嘅，你唔知㗎，吹。係咯，不嬲俾 item 都唔知點解要塞呢啲嘢落去。我仲記得得咗。 sorry 啊，各位唔好意思啊，我哋打咗個問號指令落去，跟住又佢無啦啦彈咗我走，依家搞到我重新得入過。因為我啱啱幫你轉咗 game mode 我幫你轉緊真嘅，我轉咗啦喂，我彈 game，笑爆肚，有啲唔妥喎。有咩唔妥啊？超級少，喺度講。不嬲個。咁其他用 TM 開嘅都超級叻，呢一個相反本身都係用 TM 開嘅，不過只係都係打我，只係開咗其他。咦？點解我重新直接去到？我未落 in 呢，等一陣。連不進海點會啊？傻仔再入過啦！你乜事啊你？我唔想打呢個指令就係 kill， 我都唔見齋講 kill， 但係唔想加咗個滑。抵死！結果搞到佢話入唔到喎，竟然係咁，冇可能㗎！依家拍緊片，唔好講呢啲嘢住啦，作為見。唉，唔緊要，落 in 得咗，落咗。咩事啊？等陣先啦，我突然間落 in 唔到啊！LOGIN 啊嘛，係咯。係 LOGIN 啊，發錯音添。啊得啦，邊個你啊媽？我走啊！人嘅 game 殺手等場啊！你閂門？哎呀！你停喺度咁住！他媽的！他媽的個留 game 冇。哦，切，打唔到嚟打唔到咯。你夠膽依家打咯！喂呀，我轉緊自己 game mode 咋 sorry 咯，人哋點知你轉緊啫？好彩有得複製嘅啫，轉緊自己 game mode 㗎，仆街。啊係啦，啊，我打俾嗰個台灣人先啊。咁好，觀眾今日至為止。